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ilian， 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。上集我哋就開始咗克羅地亞之旅，去咗首都薩格勒布同埋16湖。今集我哋就繼續南下，去到3個沿海城市 Sada、Split 同埋 Dubrovnik。而家就去片啦。我哋終於嚟到休息站。真係咧，俾個 GPS 玩死咯！我哋今日全日都係俾個 GPS 咧喺度搞到我哋行埋啲咁樣勁崎嶇嘅路啦，條路係爛啦，跟住仲要咧單程路啦，係咁有啲草叢啦，即係搞到架車污糟晒啦。但係冇計啊，你應該要同嗰個租車公司講係你個 GPS 廢啊！唔知點解明明有大路唔行，要帶我哋去行啲小路咯。跟住頭先都遇到一啲迎頭車，好彩啲當地人全部都好好嘅，即係佢哋會避你啊，跟住仲要好好禮貌咁樣咯。唉，總之我哋下次以後淨係聽 Google Map。呢個小食幾特別，佢其實係一嚿麵粉團咁樣，但係出面脆脆地，同埋佢暖嘅，跟住就滲一啲糖咁樣。係沙達嘅日落啊！我哋趕得切可以睇到呢個日落。而家一齊穿過城牆入去 Old Town 嗰度。我哋嚟到舊城區呢一間餐廳，係露天嘅我哋呢個位。不過今日唔熱，我哋其中3樣嘢嚟咗啦。呢個呢就係必嗌嘅，有黑松露同埋牛肉嘅意粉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一個蝦嘅 risotto 啦，呢個就冷盤嚟嘅，佢叫做 cold from the sea， 即係好多啲海鮮呢將佢變成凍食啦 appetizer。呢啲透明好似三文魚子，但係冇色版三文魚子係咩嚟嘅？原來係應該係啲鱔嚟嘅，即係酸嘅。呢個黑松露幾好，佢嗰個味道都幾濃郁嘅。我哋試埋個牛肉先，個牛肉就冇乜特別啦，主要都係黑松露味咯。呢個呢就係叫 crispy octopus， 佢除咗有2條八爪魚鬚之外呢，佢個 side dish 呢其實就係一個暖身嘅沙律啦。佢有啲薏米再加埋瓜啊，有啲菜咁樣撈埋一齊。呢個八爪魚一切落去已經覺得係夠腍啊！哇！呢個蝦 risotto 佢嗰個汁係真係用好多嘅蝦去熬出嚟嘅，好濃，即係好似食緊一個蝦湯嘅飯咁樣咯。呢間餐廳值得推介，越夜越多人，夜晚都仲有好多人喺度行緊嘅。要自己開門嘅呢部 lift。勁滯咯，其實啱啱好企到4個人，個廳都幾闊落嘅呢度。睡房1係2張單人床，睡房2就係1張雙人床，有個大衣櫃、浴室，哇，好大喎個沖涼個位。The next morning。對住呢個海景嚟食早餐，不過代價就係有啲蜜蜂會飛埋嚟嘅。喺克羅地亞咧，你嗌茶咧，通常佢哋會俾多一包 honey 嚟嘅，可以變成檸蜜嘅。咁通向舊城區就係呢一條橋啦，呢一度亦都係最多人行過嘅地方，好多人會喺呢一度出海咯。呢度都係好有度假 feel 嘅，即係大家啲衣着啊，亦都係比較多遊客就係集中喺呢度。呢啲石路咧，全部已經零立立咯。如果落雨嘅話，咪會好跣咯。尋晚我哋就係食呢間餐廳，好好食㗎，推介啊！佢 Google 有4.7分。嚟到呢個位咧就叫做羅馬廣場咯 ，Roman Forum 啦。咁呢度就有幾座咧都幾有代表性嘅建築嘅。呢一座咧就叫做 Church of St. Mary， 呢一個咧就叫做 Church of St. Donatus。
話佢哋比試緊喎，究竟鹿死誰手呢？不過其實無論鹿死誰手咧，都係要俾錢。哇！佢好入戲喎，佢瞓晒地下喎，佢俾個小朋友打敗咗。轉個彎又嚟到另一個 cathedral，呢個叫做 Cathedral of Saint Anastasia。嚟到海邊啊，你睇下佢哋幾 chill，就咁喺條街度瞓咗喺度曬太陽。呢度有架海綿寶寶嘅潛水艇。原來咧啲酒店譬如一個 Hilton 咁樣，佢係有啲接駁船嘅喎，由呢個海邊帶你返酒店。好舒服㗎，喺呢一個海邊度行，因為咧嗰啲海風咧好涼。就算而家夏天，今日係7月尾啊，真係最尾嗰日啦，都係唔熱嘅。即係就算啲陽光曬晒落嚟，今日係一嚿雲都冇㗎，但係咧係好涼爽咯。呢度就係 Sea Organ 啊，聽唔聽到有啲聲啊？佢就係透過個海浪撞落去咧製造出嚟㗎。喺個岸邊嘅角落頭咧，有呢一個太陽能板嘅裝置，有名㗎。個名堂咧就叫做 The Greeting to the Sun。呢度就係睇日落最佳嘅地方啦，因為前面咧就係一望無際嘅大海，跟住你就可以睇到一個好清晰嘅鹹蛋黃。沙達呢個舊城區都幾好行嘅，因為全部都係平路啦，啲景點又好集中啦，幾多鋪頭可以睇，又好多餐廳咯，範圍又唔係好大啦，慢慢行又可以行到去嗰個海邊嗰度睇海景，所以呢度都幾寫意嘅。我哋瞬間影嚟到 Split 啊！呢個呢就係另一個好受遊客歡迎嘅克羅地亞嘅海邊城市。而家又係接近日落時分啦，我哋咧從 Airbnb 行路去到舊城區，大概係15分鐘到啦，好多人一齊行嘅。喺克羅地亞見到呢啲牌就即係有 Airbnb 啦。哇，已經嚟到舊城區啦，呢度係 Eastern Gate 嗰個維修緊喎。原來佢係有表演啊，所以搭咗個舞台啊。今晚應該係有 show 啦，呢邊都擺咗啲座位喺度。佢就喺正個教堂前面。哇！而家黃昏嘅光好靚。呢度就有 Game of Thrones 嘅手信啦。我哋嘅晚餐嚟咗喺舊城區嘅呢間叫 Appetite， 啲菜式都係啲地中海菜啦，好多都有 truffle 喎，因為 truffle 呢度都出名嘅。呢個係 homemade iced tea， 呢度唔同餐廳都會有自己 homemade 嘅 iced tea， 全部都好鬼大杯。呢個係生果茶，好飲。我哋嗌嘅嘢一次過嚟晒啦。呢個呢係前菜嚟嘅，佢係3樣嘢 mix 埋。佢話 for 2個人嘅喎，有個係茄子 tempura 啦，最左邊嗰個係蝦醬嘅一個 spread 咁啦。呢個呢就係 pork ribs， 好香我聞到燒烤醬嘅味道。呢個就係魷魚烤魷魚。呢個黑掹掹嘅就係 risotto 啦，好多間鋪頭都有嘅。呢個應該都係地中海名菜。我覺得有食喎。佢呢個 tempura 即係茄子 tempura 揸得幾好，真係薄脆喎嗰個面嗰度。一個豬肋骨夠晒腍，同埋好入味。
哇！呢間雪糕店睇下排長龍啊！喵喵，三色貓。呢度就係舊城入口嗰度咧，呢個市集而家日頭就開翻晒啦，好多賣生果㗎。呢度係真係好多蜜蜂嘅，所以有好多蜜糖賣。日頭版嘅城牆，呢個遺址上面嗰啲馬賽克，佢就整翻復修翻俾你睇原本個樣啦。呢度就係皇宮嘅一部分啦，勁多 local tour 喺呢一度集中。戴克里先宮係一座羅馬帝國宮殿，有大約1700年歷史。當時係一座海濱堡壘同埋豪華鄉間別墅。羅馬帝國皇帝戴克里先退位之後咧，就搬咗嚟呢度住啦。Split 咧都係一個好大嘅郵輪碼頭嘅港口啊！呢度就有一隻好大嘅船泊咗喺度啦。喺 Split 呢一度咧，跟住用 Google Map， 你只要 search cat 啦，咁佢就會 show 俾你睇咧，有幾隻好出名嘅貓咧，係有人真係定點咗佢哋個位俾你去揾佢嘅。我哋而家咧第一個就係揾阿 Susie。就係呢個啦，嗱，有咗佢個嘜頭喺度㗎，4.9分佢有，跟住咧真身就揾到佢啦。我哋又見到下一隻啦，佢叫 Nonna，Nonna，Nonna，Hello Nonna， 哇，你真係識聽㗎喎。Google Map 嗰個 opening time 咧係好準確㗎，嗱，開24呢隻真係營業中啊，頭先嗰隻4點先開始營業。有 lavender 雪糕就係咁深色嘅。我哋咧最後買咗個 lavender 嗰個啦，有 blueberry 嘅，同埋有開心果。佢係一開頭咧有啲酸酸地嘅，就係有啲 berry 味啦。但係咧佢個花香味咧就係慢慢咁樣投放出嚟嘅，幾好食嘅。開心果咧就係個質地似翻 gelato 嘅 lavender 嗰個咧係雪巴咁樣嘅。開心果裡面真係有啲開心果肉喺裡面嘅，都幾好食，都幾濃味。呢間咧尋晚我見到佢係好多人排隊，但係而家咧中午時分就 OK 唔使排。佢嘅價錢係2個8一球咯。Lunch 我哋就食呢間。直出就係一片大海，喺海邊呢度有個好長好長嘅好似市集咁樣，哇！成條街都係。今日又係一嚿雲都冇。喺海邊就有好多呢一啲 boat trip 嘅 counter。咁可以去南洞啦，去嗰啲島仔跳島啦，啲大嘅郵輪就停泊喺嗰度啦。同埋呢度好興呢一啲 submarine 喺沙達度見到。我哋又嚟食雪糕啦！好濃啊，好味喎呢個，佢甜得嚟係清甜，快啲嚟食下。呢度都係2個8一球。嗰間雪糕店個外貌係咁嘅，出面就有個 ATM。呢度有呢啲觀光小火車，呢度就可以上去觀景台睇下 Split 嘅全景。要行條小樓梯嘅，不過佢有樹蔭嘅，都 OK 嘅。
我哋上到嚟啦，哇！有啲海風吹埋嚟，正。呢一邊有間餐廳嘅，而個觀景台就喺呢度啦。好彩我哋周圍去行雲貓貓，見到原來呢一間雪糕店有第2個分店嘅，呢間先有薰衣草味，係喺呢條街嘅呢間分店啊。耶！買到啦，薰衣草味雪糕。有薰衣草味咩？似檸檬味喎，但係佢個檸檬味係掩蓋晒個花香味喎。頭先嗰間 blueberry 嗰間咧，我最尾都仲食到啲花香味嘅。呢個咧係越食越苦咯，嗰個 after taste， 即係你喺個條脷度係會有一陣苦澀嘅味道留咗喺個條脷嗰度嘅。我會中意頭先個 blueberry 嗰個咧，去調得好啲咯，嗰個就淨係香咯。哇！食到個底，終於見到啲薰衣草籽啊，真係有真材實料啦，即係佢冇壓嚟嘅，佢唔係用嗰啲香精整嘅。好苦㗎，原來薰衣草就咁食真係唔好食㗎。Game of Thrones 有喺 Split 呢度拍過嘅，咁呢度就有個 museum 啦，有條龍喺度啊。西瓜勁平咯，咁樣先2.17，仲平過頭先嘅雪糕，雪糕都2個半，係好大個㗎。我哋嚟到中途站嘅 Stone 嚟食個飯先，呢度好出名係生蠔啊！我哋係睇到網上推介而揀呢間餐廳嘅，呢度嘅蠔係好扁身同埋偏細隻嘅，唔算肥美，不過味道就合格啦。其他海鮮菜式咧都中規中矩。呢餐飯最有印象咧就係個 waitress 木口木面咁，嘢都唔係好想講多句。總結就係順路經過嚟食嘅話咧就 OK 嘅，不過就唔使特登去啦。喺杜邦力搭1程巴士要2個半歐啊，同倫敦有得揮啊！搭巴士咧就只能夠去到城嘅外面嘅啫，而家我哋就行入去個 Old Town 裏面啦，可以玩獨木舟啊！呢度啲海水都好清澈。Dubrovnik 係歐洲保存最完整嘅中世紀海港城市之一。自13世紀起，呢度就成為咗自由嘅海上共和國，以航海同埋貿易聞名，同威尼斯並列係地中海強國㗎。呢個 Old Town 亦都係 Game of Thrones 嘅主要取景地，所以係克羅地亞最具代表性嘅旅遊地點嚟㗎。咁呢度就當然有好多 Game of Thrones 嘅嘢啦，又喺呢度拍過㗎嘛。而家4點半，市集都開始收檔啦，超多人啊！呢條樓梯，上面就係搭 cable car 嘅地方。呢個就係個城牆，一路圍住嗰個舊城嘅，可以買飛上去行嘅。呢個城牆嘅入場費係40歐啊，同嗰個 City Pass 係一樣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 City Pass 啊，你睇一樣價錢，即係其實係逼你買呢個啦。穿過咗個窿之後，原來下面係一間酒吧嚟嘅，佢喺個海邊，呢度對住個大海景。我哋沿住個城牆行，唔知會行咗去邊噶。Hello， 三色貓，呢度啲貓全部都係咁樣懶洋洋。如果揀行城牆咧，就好似佢哋咁樣啦，喺呢一啲路上面行。
我哋喺呢個城度兜咗一圈，發覺佢啲鋪頭其實好多 split 都有咯，即係連嗰啲手信鋪都係，所以又冇乜新鮮感。同埋我覺得呢度嗰個氣氛同埋啲建築物咧都冇 split 咁靚，所以暫時嚟講係有少少失望。我哋又嗌咗個 Black Risotto 啦，去到邊都要食 Black Risotto。跟住呢個呢，應該係一個意粉再加牛肉同埋菇雲。呢個呢，就係佢哋 homemade 嘅波波意粉。呢個波波食落呢，原來係好腍身嘅，我仲以為好彈牙啲，即係咬落去好似啲粉團咁樣就會化開。最尾仲有個燒魷魚，再加啲菜。個魷魚就整得幾好啊，幾彈牙嘅。呢個 Black Risotto 偏鹹啊，食唔晒。好，我哋食完飯就嚟搭 cable car 啦。好貴啊！呢個 cable car 來回要30歐一個人啦。我哋頭先問咗佢，佢話喺山上面好難揾的士嘅，係要 call 先有嘅，咁冇辦法啦。展望台睇晒個舊城啊，嗱你就知道個舊城係咩樣啦，全部都係紅屋頂。佢有得再上一層一個觀景台，不過我覺得呢一度個景觀呢係會影埋下面呢一層嘅人，咁我就覺得麻麻地。呢度係有間餐廳嘅，不過呢呢啲黃昏時間咧一定要 book 位咯，一定冇得 walk in 噶啦，同埋係要提早 book 咯，提早好多 book 啦。餐廳就係咁樣噶啦。有越野車，係咯，可以坐越野車走喎，亦都可以揸車上嚟嘅，咁就唔使搭個 cable car。不過 cable car 主要都係想睇頭先嗰個風景。呢度就睇到一個山脈景，佢唔同日子嘅 sunset time 有唔同嘅活動。呢個就係我哋喺克羅地亞嘅最後一個景點啦，因為聽日中午我哋就會搭飛機返倫敦㗎啦。咁我都覺得咧，呢個杜邦力呢個城市咧，我哋只係花咗半日時間啦，行咗個舊城，同埋上咗嚟山頂呢度睇風景。我覺得一般般咯，即係可能因為呢個已經係我哋嘅最後一站，我就成18日嘅旅程嘅最後一站，再加上我哋係住喺倫敦，所以對於歐洲呢啲地方已經有少少審美疲勞，即係嚟到杜邦力呢一站我就覺得冇想象中咁靚，所以有少少後悔特登要揸車，即係我爸爸揸車揸3個幾鐘落嚟，我就覺得有少少嘥咗，即係可能咧留喺 Split 仲好，我覺得 Split 仲好行咯。哇！入夜後嘅杜邦力原來係咁熱鬧噶，比起頭先日頭咧爭好遠咯，應該係啲人出完海翻晒嚟啦。The next day，我哋到咗杜邦力嘅機場啦。呢個機場其實係勁細嘅，同埋咧嗰啲 train counter 咧唔會咁早開咯。譬如我哋坐12.9嗰班機咧，而家接近10點啦，但係佢都未開個 check-in counter，未可以寄行李住，所以咧就要走去揾地方坐啦。但係呢個機場又細喎，即係 terminal。係咁樣一條直線去嘅啫，即係佢冇乜好多位俾你休息，同埋餐廳都好少。呢個 terminal 咧，除咗頭先嗰個私鳩 cafe 之外，就得呢一啲小食店。咁喺克羅地亞嘅 vlog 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要 like 啦、comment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